係啊，喂屌！
唔係啊，佢都控鬼碎缺，鬼先問佢攞嘢。咁做咩唔去但係已經搞到啦，應該係收地方係最高。
一个规矩一个去点。咁鬼死貴嘅呢部車。
因為佢冇人留意到啊，我喺度俾錢啦，之後要做某事啊，咁我梗係唔出聲啦。呢部仲要過佢啊！我覺得依家先嚟，依家嚟咗，我影咗，哇！大口仔，大口仔，耶！大口仔，耶！原來我知啦，部部主題巴士都係行1A 嘅。佢掛牌108啊！哇！炒車啊！交通電話發錯，掛咗上面啦，係咪上？係咯，原來呢個交通意外。我同你講啦，我 friend 呃我嘅嘢，我 friend 都係巴士嚟嘅，但係佢呃我大口仔落廣，大口仔落廣啊！黐線，根本就未落廣。攞啲藉口嚟呃人。呢張咯，都唔係，咪黐線。我唔知佢呃唔呃人啊！呢部7月落廣啊，我唔知呃唔呃人。7月尾落廣。好彩我仲未訂機票，應該我就要趕去。皇家呈糖果4642我就錯過咗啦，錯過咗機會啦。好彩啊！係雅利做嗰個。係啊，你有冇影啊？有，係雅利做。點知佢私手嘅記唔切？糖果號啊？係啊。
我成日同我 friend 出街影唔到啊！我自己嚟我一定會影，同埋我之前唔知佢上咗糖果號，我之前係唔知佢上咗糖果號嘅，唉。錯過咗糖果號嘅，糖果號幾時落港啊？幾時落港啊？唔記得，唔緊要。二月仲有糖果號噶嘛？跟住咧又係有張嘢寫1月25號落港。我就冇用啦，真係傻㗎！好似下咁事，喺個網度呃人。睇就係係咯。專登嘅，我想講咩？我而家諗緊仲追唔追大口仔啊？大口仔未影啊！我得96R 影咗咯。我就1A 啊，我就96R 影咗，但張相 delete 咗。我嚿嘢仲喺度。因為嗰陣時我喺我屋企落樓，跟住我係見到大口仔突然間喺個鑽石山巴士總站度穿出嚟嘅。咦？頭先嗰部嘢咧？後邊啊？嚇？頭先嗰部嘢咧？唔見咗啦。唔知。喂，你話等，你話幾？我切住頭先我喺九龍灣站搭上嚟嘅，搭1A都係搭咗原地拖手。原地拖手今日好似第2日啊！琴日上廣啊，唔知琴日定前日上廣告。都幾多人影喎原地拖手。AirPods 上面嗰個。之前有人就呃我話原地拖手係話大口仔6月11號落廣轉原地拖手喎，玩嘢。喂。因為可能真係冇得唔算，不過冇得喺度亂講啦，唔知就。其實我覺得佢份人根本就，哇黐線！私家車擺巴士站。抄牌啦，仲抄。係咯，抄牌都好心，仲抄，黐線嘅，黐線個車，私家車擺巴士站真係有病。今日本身我 friend 問我出唔出街，我就話唔出，我就話唔出咯。跟住我就係自己出咗，我係自己出咗嚟影呢部車，因為佢唔就人啊，所以我就話佢唔去咯，我自己嚟咯，我自己嚟影呢部車。呢個 friend。嚇？呢個 friend。上次我話影43M啊，跟住就抌低咗。我哋根本咧1個半鐘車程嘅13M。我睇嗰時咧
11.8啊，講過去一定都唔成。車費高唔夠？係咯。你有冇影到糖果號啊？有係你就好咯，我冇影喎，我冇影糖果號。頭先我搭呢部車上嚟，係啊，原地第一班我中佢啊，中佢梗係上咗先啦，因為我都係新廣告啊嘛，中佢都係上咗先。因為我知道原地拖手未有係新㗎嘛。啱到條成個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啊？啱到條成個邊有好多人，好多咩啊？好多人哦。喂，轉入去啊！哦，嗰架去翻秀茂坪啦，應該。有人大了，有人小了，有人没开，有人关上。主要是俺俩讲远，不是6个人。师傅让关，然后他们马上开，老板让开。关键我们得沟通好，对不对？又係你切卡華嗰個運你。之前我搭校車嗰陣都見到佢啊。前幾日我爺跟狗嗰邊趕唔切影，就係影咗個美金。係喎，你有冇影91M 行電巴？嗰時考緊試啊，你考緊試影唔到，係啊，我就影唔切啊。死有死啊！之前都見到喎，真係幾唔切景。復古87啊！復古唔影啦，復古通街都係。古人通街都係啊！主力都係行走265B 啊，唔係紅 man 啊！有時都會嚇？好咩？有時都會。有時都會行59X。金色嗰隻 man 有陣時都會行我屋企樓下，但好少。金色嗰隻 man 啊，好少行我屋企樓下。但有陣時係會行咯，61X。60時就成日行 van 仔。他妈早上来他妈6、7、8、3，干什么呀？正常，呢個正常嘅唔使影。16X 全線 man 喎，全部幾乎都係 van 90嘅。全線啊！全線都係 man。有比較唔係咯。513，518就會影。518我影過啦，C 走。唉，307 C 走，去大埔嗰邊 C 走。我喺大埔嗰邊等佢啊，跟住佢 C 走喎，好嬲啊真係。跟住我落咗中環上山頂啦，同我 friend 上山頂。上山景嘅。上山頂買咗啲巴士。呢架係咪一部？哇！跌機。使唔使估佢啊？唔使啦，我次次都冇煲 tap 嘅。一部咋係咪？係咪一部㗎咋？好似有
有4個嘅雲尼切卡華啊嘛，的士都有啦。我喺之前見到一落，之前見到幼兒園坐開篷巴士，幼兒園坐開篷巴士呢啲要租㗎。城巴喺大巴船。就位於度咧係記唔切。唔知糖果號仲會唔會有機會上港呢？應該唔會嘅。一個糖果號，黃家晴嗰個。應該要咁1年。希望佢今年12月會上咯。之前我嗰上映，主題巴士多數都係 VK 字頭嘅。通常都係開入 A 咯，首航主題巴士多數都開1A 嘅，掛牌線都唔限住嘅，唔限掛牌線住，即係代表唔限掛牌咯。本來首航嗰一日咧，我喺計影呢架啊嘛，影啲結咗一直影唔到。等陣先，射短970X射短，白遮。正嘅。搞掂。幾拉㗎？我上次追無添加幾大雨啊！上次我同我中學 friend 追無添加新巴式嘅無添加5201。之前我同我中學 friend 追無添加，話幾鬼死大雨啊！5201。嗰時咪係中環渡輪碼頭嗰邊，佢喺白藝高。因為佢話想追無添加嘛，我咪同佢追咯。嚇！一落船就見到翻渡輪碼頭，佢未試車走。係咯。好彩咗嘅。都好嘢喎，唔使買嘢。但係而家要洗咗啦，全部都要重新嚟。係啊。正想知道你做咗幾耐巴迷啊？你做咗幾耐巴迷？你做咗幾耐啊？巴士迷。24開始。我今年開始咋。你今年？我今年先做。異性戀股。所以未知道糖果號呢樣嘢。糖果號我都未做，糖果號嗰陣我都未做巴士迷。糖果號已經做咗。落咗廣啦。之後轉咗微牛證券啊嘛。藍色嗰隻啊，嚟嗰隻咯，全廣嚟嘅咯，都係全廣咯，轉咗。咩啊118。又係563。
偷行鐵架，同佢咁樣有嘅鐵架，兩條鐵架，一架金色，一架龍運。架九運一九運即係九巴龍運鐵架架，咯。 619嘅。喂，尋日先下完28 B 啫喎邊架，619嘅嗰架， ？619嗰架。尋日先下完28 B。好彩俾我影到。我冇影。28 B 之前我屋企樓下嘅總站。我公冇諗住要坐㗎，就係啱啱有佢有，就係啱好我一心。因為平時咧，你知唔知2000年之後邊隻車壞最多啊？九巴邊隻車壞最多？唔知啊？電巴嚇？一定電巴，但唔係電包喎嗰次，之前啊，2000年唔係，即係2010幾年嗰陣。邊啲車成日邊？你知邊個車型成日壞車啊？考過。係 ASU 嘅。ASU 裏邊有一架壞得特別犀利咯，ASU 3，劏咗啦。ASU 3、ASU 5、ASU 21、22，死啊！我記得，我就記得係6部 ASU 劏咗咯，有6架 ASU 劏咗，其餘都流廠。之前坐過有架 ASU 3係九巴裏邊第一部被拖去劏車場咯，跟住劏咯。之前見到 ASB 話自己坐下。好垃圾啊！30行39嗰啲都可以壞啊！跟住10幾啲船都你壞。都係咁壞啊！係啊，壞咗又壞。即係整完之後又壞咯，所以唯有退役咯。所以提早退役啊！ASU 3提早退役，壞得太犀利啦！你翻嚟仲會唔會㗎？嚇？你翻嚟仲會唔會㗎？仲會咩啊？大坐啊！翻去嗰陣啊！會啊！咁有樣㗎，其實但你會唔會坐啊？一定會啊！我住觀塘㗎嘛。我住黃大仙嗰邊嘅，所以一定會坐翻。黃大仙。坐九龍城轉車站，我就影佢走。黃大仙咪要轉車。坐到九龍城轉車站嗰度轉咯。轉咩啊？轉11、3波都得，11又可以，3波又得。因為我驚我媽催我，我就唔坐多一轉咯。如果我坐到翻廠啊，我媽唔催我嘅話，我坐到翻廠。你依間大？落雨天都入坐開房，梗係肯定喺度玩嘢。 4306呢排都係做2號喎，好似。
跟住到佢又開翻飛，跟住我就我開上佢開飛尖沙咀得呢個尖沙咀咯，好快啊！2771喎，落咗港啦，79號漁船啦，79號漁船之前嗰個直8號嚟啊嘛，落咗港啦，影咗啦。呢個咪壞車打死我燈。正常，因為有啲車都會打死咗燈。食海鮮79號漁船。之前嗰個鐘壞咗，燈都撳唔到。唔知仲會唔會見到之前邊啲車咧？如果仲有時間，我影埋原地拖手。可能係嗰邊個命中。原地拖手就話7月落港，唔係冇喎。啊係啊，原地拖手係7月落港。7月落港啊！總之7月份都要睇下。糖果路前一個廣告好似係檸檬嗰隻啊，好似係咪啊？唔係好記得。之前有人影啊，我唔確定。檸檬之後就好似係糖果號，糖果號之後就未有證券啦。1個鐘啦，已經錄咗。仲40。你啱啱上原地拖手之後落咗車係咪啊？係啊。落咗車再上呢架。見到手握入邊咁。你搭到邊度落？哦，你搭到觀塘嗰邊落咗。係啊。落咗山。都好啊，咁樣影一啲，影一啲咁咯。影下呢架，影下其他咁咯。好彩今日我 friend 冇叫我入屯門。入屯門做咩？追白叉叉嗰啲咯，白字頭嗰啲鐵甲，嗰啲勾死。勾死鐵甲，滿街都係啦。今日得816有出車㗎嘛？嚇？得816有出車㗎嘛？係咯。819應該仲喺東鐵部。咩咁喎？頭先專登唔買嘢飲，冇手拎，收唔落背囊。手喎。陣間睇下有冇巴士埋，有就買一部。尖沙咀。偏心成日買巴士。少，而家個開咯。我之前買巴士買都係喺山頂度買。我都唔捨得買。你唔捨得買啊？再買再養大。又係呢部喎。原地拖手唔知喺邊度咧？又係依家5093之後原地拖手啊嘛，跟住就我哋咯。原地拖手之後嗰個電巴。哦，係喎，原地拖手之後嗰個電巴，跟住先我哋。收翻部電話先，冇手拎啊，如果唔係又要拎遮。陣間我落車嗰陣，輕輕影下後邊。咩事？碟機啊！下沉碟機。哦，下沉碟機。之前我影11號行謝短路，個車長唔俾我影啊。
有啲卡佬真係好自私啊！有啲卡佬真係唔俾人影相啊！可能佢唔想上鏡。我都盡量喺度冇揾到佢，佢仲係唔俾我更加要。廣州嚟啊！喺尖沙咀碼頭去。咁呢個都冇走咯。有人講話佢，都明㗎，因為我唔想翻去，至少到文化嗰邊咯。冇晒，冇巴士迷嗰呢一段，得總站有巴士迷，成段總站先有巴士迷。唔知我一個鐘頭嘅站上車。我唔夠錢坐車，要俾800蚊。上次影咗大口仔喺秀茂坪，喺中秀茂坪撕走，因為嗰次一 A 尾班車走咗啦，尾班車係舊頭。今日輪到我影呢部，係咪夜晚？本身諗住琴晚去追人喎，琴晚屋企人唔肯同我去啊嘛，我今日咪自己嚟追，跟住到第二朝咪自己嚟追咯。我一係睇到消息先過嚟追。好似上港冇幾耐喎呢部車，係啊，幾時上㗎？前日。哇！有排都未落港啦咁樣。我聽人講呢部車又係7月落港，我唔知信唔信好。咁信唔信好？我7月落港，我行啦，前面我到頭空筒。咦，阻住晒！1個鐘先去影完。謝卷好。係啊。謝卷好嘅私車嚟喎，謝卷好。係啊。好少咯。5%，翻咗可能唔可以行，甚至5%。你 iPad 得翻5%？係啊。充電寶都冇買。充電寶冇埋電啊？一格啊！翻㗎。佢一時充到，一時充唔到。我嗰隻都係咁。紫色嗰部咧又唔支持蘋果嗰個，冇牌。我真係好硬。241都出嚟啦。咁我哋前車應該係原地拖手，唔係喎，原地拖手應該未走。電巴去咗邊啊？咁樣。電巴後面喎。誒？咁有機會。開電巴先喎，可能。撲車喎。電巴收皮啊佢。咩事啊？前面冇車友係喺度。待命中啊 HK 啊！待命啊！你仲以為上邊原地拖手去咗邊啊？死咗。第一陣我可能會喺後面，前
幾錢？如果陣間有巴士迷就咁啦，笑死！頭先我轉你有冇影啊？頭先我轉你有冇影啊？冇啊，匆匆忙忙會啊，咦，原地嗰個手？你原地拖手喺度，哇！原地拖手喺度，會點解多咁多車嘅？我哋前車唔係電巴咩？俾人超咯。哦，可能係超車。咁計未係。OK，收工，我哋終於可以收工。我輕輕掃下，我輕輕掃下車尾，我哋收工啊！